一房半。好，咁對面就係巴域街啦，嗰度銀色就曉柏峰啦，咁全部都差唔多賣晒㗎啦。其實呢個喜陽嘅發展咧，其實最好就係佢比較方正。咁其實呢個鴨寮街咧，其實一睇電，即係嗰啲好多買嗰啲叉頭啊嗰啲位置嚟嘅。咁遠睇咧就係嗰啲西九龍中心、西九龍廣場。石硤尾地鐵站。即係 BP 嗰度。邊度？呢度。哦，係啦，係好近啫。哦，直行過嚟。黃色嗰棟大後邊就獅子山，嗰度係筆架山嗱豪宅喺嗰度。好。哇，對流喎，呢個都幾好。一房方正。咁其實而家啲一房單位咧，剩翻咗一間23樓啦。咁就係即公價咧，就係597萬啦。2000蚊啦，咁其實頭先嗰啲一房半咧就係價錢咧就係23樓鳳凰層就係460幾萬啦，咁22樓咧就係620幾萬啦，21樓咧就係689萬咯。